今餐就食羅神，不過有個美景喺度。玩呢都幾好玩，你睇下呢隻企鵝，唔係呢隻天鵝。呢間房啦，如果你搬到隔離間房咧，你睇下隔離間房啦，一望出去咧就啱啱俾支鬼住咗，高度都睇唔到嗰個神社嘅。一早嚟羅神買嘢食，琴日畫有單車呢度，就係水陸兩用車啦。不過而家佢泊咗喺裏邊，水陸兩用車，而家。好 enjoy 喺度食緊嘢，一個好靚嘅 view。而家拆船嚟啦。好。拉西狗，係咯。呢隻幾好咧，由呢個位拉落嚟啦，飲啦，褪落嚟，慢慢落，搞掂。冇辦法，已經排咗10分鐘啦，而家係11點半，睇下仲要排到幾耐。你又喺度做乜嘢啊？排隊咯，嗬，係咪？冇錯，你上次又係要排隊，今次又係排隊。真係大家一齊喺度排啦，冇嘢做啊！二三又唔同咧，唔好理啦，已經玩時間嘅。我哋頭先係好似08分嚟到嘅，而家係50分啦。咁即係等咗幾多啊？40分鐘先到去到差唔多個閘口，仲未入到嘅喎。你同Alex成一張喺度。你 take a picture with her? Good. OK， 得就呢度。食雪糕。食雪糕。好難搞啊！食到成手都係，用得太快啊！係咁滴，係咁滴，係咁滴。係咁滴，係咁滴。排隊啊！Okay, be going. Years ago, the steam blast eruption of which crater today proof that it is still an active volcano. 我哋坐今日係幾多號啊？2007月19啊！我哋打中曲往返啊，跟住我哋上翻去之後，你記得要後邊。哦，原來真係唔可以睇嘅呢度，冇乜嘢睇呢度。但真係坐到，OK 喎，佢咁樣坐又，抵唔抵啊？唔抵啊！2500蚊，你知唔知嘅？好快啊！跟住坐完之後唔使，好彩我哋嗰次冇坐。The guy in my hostel like 3 days ago went up and down in one day. It's really tough to get here. It's very steep. 我都記得好似有架車喺度喎，冇咗喎。點解咧？你估有幾遠咧？哇！真係估唔到。佢哋太晏。哎，冇啦冇啦冇啦！哇，去到呢個路口喎，排到有啲誇張喎。好細隻狗啊！你睇，幾細隻。
嚇？No。I wish。誒，佢可能太重喎，唔得。唔知啦，俾有嗰啲幾多磅？俾錢啊！ワンちゃんたちにあげられるおやつはワンちゃんコーンちゃんがもしかしたらお尻動いちゃうかもしれないので、はい、あと貴重品の各自で管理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。昼寝中です。お手を触れず優しく見守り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リリコ。Ignore you。 I know。เอาอ่ะ嘢就咬你啊！咬你啊嚇！咬你咯嚇！スプーン持ってからあげるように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見到一隻貓咬你嘅，咬你，咬你。Yep。OK。OK。你 Lexus。OK。You want? はい、じゃあ前進みます。 Which one? はい、出発。驚唔驚啊？唔驚啊？少少驚啊！OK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睇到嗰度好多人排隊嘅，你望係知兩個鐘，好似個幾兩個鐘嘅。有啲喺邊㗎？Outlet Mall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喺 Outlet Mall 啦。係咪要大師？係啊，又嚟咗上次地震附近嗰間 Outlet 啦。竟然好似好有心機去買嘢喎！佢話要去嗰間啊，食咩啊？係咪啊？好緊張啊！我中意隻狗狗多啲啊！呢間啊？我去買呢個。好啊！跟住睇到富士山啊嗱，睇到富士山喺度玩跳樓機啊！富士山喺度玩跳樓機啊，幾犀利啊！幾開心啊！睇個富士山幾開心，我都想玩，淨係想睇個富士山啊，唔係想玩。好靚啊！佢揾到呢個咧喺下底，下底要逼嘅，條橋嗰度要逼嘅，跟住唔使啊，跟住睇煙花啦，幾犀利，兄係嘛？勁啊！翻嚟啦！你想去廁所啊？嚇，我唔使。OK，咁又走噶咯喎，睇埋。我睇埋走。哦，good ending。上次你食嘢嘅時候咩事啊？地震啊！就喺邊間啊？呢間啊，開嘅真係呢一間，就係呢間裏面喺度震啊震，跟住冇人震完之後，走嘅。其實冇人理喎，咁咪繼續走咯，跟住我繼續食咯嗬。嚇死你我！1半個鐘啊，起碼，終於等到我啦！哇，終於到啦！OK 係嘛？即刻冇食啊？嗯。No napkin. What? Napkin. Hello. Hello， 嗌救命！我今晚死火啊！好似喺度有咩玩火啊？玩煙花。玩煙花。誒，玩煙花喎！可以喺下低。
可以睇下睇玩煙花喎。可以㗎，我哋又玩啫。我哋去買咯。啊，好夜咯不過。